個300蚊嘅 tablet 11寸，佢仲包埋呢個 4G 添。佢都初頭仲問我，喂，你使唔使我 data card 啊？咁樣其實呢部機咧就唔係諗住 4G 嘅，其實都係諗住普通 connect WiFi 啊咁樣。咁最主要咧，呢個就係叫做咩互換模式啊，佢叫 Next Paper 就好睇得好舒服。我哋要係啦，我都係親身去 Harvey Norman 就試過，真係好舒服個眼。咁所以就買嚟咁樣，又唔係貴，同埋真係叫抵嘅。你可以同埋有埋 4G 可以上網，真係太抵啦。只不過佢如果佢大一部咧，就14寸，就大1倍咁滯。但係咧就冇得係就係 WiFi version 嘅，但係要成600蚊，貴1倍，我實在覺得太唔抵啦。好啦，又開箱睇入邊有咩嘢。係啦，哇！好實啊！佢同埋佢話埋 support 呢個 Google Assistant 啦。好，睇下入邊有咩嘢。但係呢部咧就係 2K 嘅啫。tablet 啦，呢部咁樣係啊 tablet 係啦，呢個係個 screen 嚟嘅啫，就咁搣咗佢噶啦。佢唔係真係扮緊醫英。入邊仲有咩咧 ？TCL 而家都要賣300蚊咁貴啦。TCL 即係 Motorola 嚟㗎啦。嗱，佢有個俾你篤呢個 SIM 嘅。呢個係咩咧？誒，哇 ！surprise 佢竟然有火牛，我以為佢冇火牛俾我添。呢度冇嘢啦，冇黑冇剩，得一支咁嘅篤嘅 SIM，最重要係有火牛。好。